十八年前，佢哋终被埋葬在最黑暗嘅深渊。十八年后，秘密破土而出，引发一场人性风暴。十八年啦，不如佢自首啦，自己俾翻自己嘅责任。风铃摧毁信念。十八年，我冇瞓过一场好嘅觉。令友情崩塌。你哋三个系杀死阿强嘅帮凶啊！你已经害死妈咪，你系咪责埋爹哋，你先系凶手啊？ 汗滿涼枝，人都死咗，邦迪眼淚都冇，我哋淨係識顧住自己啊！咁點解當年喪屍單嘢，我哋唔受出去啫？十八年前單嘢，個個都有份，邊個講我就諗邊個？係邊個咧？而真正嘅兇手就躲藏喺風眼之中，到底邊個先係真正嘅兇手呢？十八年後的終極告白。